默主哥爺聖母嘅訊息，2026年嘅7月25日，親愛嘅小孩子們，當黑暗同埋不安主宰住好多人嘅心嘅時候，你哋小孩子們要成為祈禱並成為我伸出愛嘅雙手。小孩子們，將聖經放喺家中一個顯眼嘅地方，並閱讀佢，好使佢成為你哋歸依同新生活嘅鼓勵。因為撒旦係強大嘅，並誘惑人嘅心。我渴望借住我慈母嘅心，將你哋嘅心託付俾我聖子耶穌嘅聖心，好使佢復活嘅主能夠喺你哋之內作王，並使喜樂開始喺你哋內以及你哋周圍掌握。感謝你哋回應我嘅呼喚。呢一段嘅聖母嘅訊息，值得我哋想下今時今日我哋呢個社會，我哋每一個家庭每一個人，我哋面對嘅呢啲因住好多嘅事，我哋嘅心俾外來嘅事物控制住，我哋所睇嘅信息，我哋寫呢個世界發生緊嘅事，都令到我哋不安，同埋我哋都好似冇乜希望。聖母要求我哋依賴佢做一個小朋友，我哋要相信祈禱，同埋我哋嘅愛，我哋對人嘅關懷係能夠幫助唔單止人哋，我哋自己咧都會改變。喺呢度提醒我哋我哋要喺我哋每一個人嘅屋企，喺好住着眼嘅地方咧，要放本聖經，我哋要睇要讀，因為唯有天主嘅話語先至能夠改變我哋，能夠俾我哋呢一份信心同埋方向。聖母提醒我哋魔鬼今日真係好大嘅力量無處不在。最後聖母都渴望咧我哋會投奔佢，讓我哋嘅心真係喺佢之內，能夠感受到耶穌呢份嘅聖心，佢嘅愛，同埋呢份愛係一份嘅希望，係永恆嘅希望。我哋要時時咧着眼望住永恆嘅生命，唔好讓呢個現世嘅生活一切嘅困擾咧，令到我哋失去信心。唯有依賴天主，仰望永生咧，我哋嘅喜樂先至係咧會得到圓滿，同埋先至能夠咧令到我哋都會將呢份喜樂帶俾我哋所遇到嘅人。聖母再一次提醒我哋，佢呼喚我哋，要我哋回應佢，要我哋咧活喺主嘅愛內。天主保佑。